Audi America， 咁咧就 Russia Today 嗰個美國個分支啦，就有一條片咁就Latin American countries may push U.S. military bases out， 咁啊就話咧就係喺南美嗰啲國家咧，可能啊將美國嗰、那個佢哋國家嘅美國軍事基地咧係趕走。咁啊，我就好簡單講咗一句就話呢個係時間啦，咁大家團結起嚟，咁抵抗呢、這個咁大嘅 bully。咁但係咧，其實上現實上咧，呢啲南美國家想趕走美國咧，喺而家咧未係時候。到底而家美國仲係好強，佢嘅軍事力量好強，咁佢可以為所欲為，而世界上基本上係冇乜人可以阻止到佢。咁因此咧，就如果個南美國家係咁樣做嘅話咧，隨時咧就會步卡達菲或者係薩達姆·辛嘅後塵。咁所以咧就喺個原則上咧係可以咁做，但係而家未係時候咁做。但係咧，起碼咧就嗰啲領袖就出嚟講下嘢，咁啊俾啲面色奧巴馬睇下，俾啲面色俾嗰個美國啲眾議員啊嗰啲參眾兩院議員俾佢哋聽下，咁呢個係可以做嘅嘢，但係咧就本身係有一定嘅風險喺度，咁所以咧嗰啲領袖要小心諗一諗啦。咁至於嗰個主持人問到而家咧美國同中國同埋蘇聯咧都喺南美國家咁啊希臘基地，嗱呢個問題錯嘅，好可惜咧就係被訪嗰個人咧就只係咧避而不談，就話咧呢個中國同埋蘇聯嘅援助，咁就冇講嗰個 base 嘅問題。咁呢度咧就要我諗啊，亦都有可能係指咩？就指咧就而家有個中國籍嘅商人，咁啊就喺Niagara 起緊條canal， 起緊條運河。咁啊，如果條運河起成嘅話咧，就會直接咧同個巴拿馬運河競爭，而巴拿馬運河嗰個擁有權喺美國度，咁所以直接係同美國競爭嘅。咁啊就因此咧，可能有啲佢係可能指呢樣嘢，但呢樣嘢咧就係第一就係唔係中國政府投資，只係一個中國籍嘅商人嚟投資，咁呢個係一個大分別。咁啊，好多時嗰啲美國好中意講話，你呢個係 state-owned enterprise SOE， 所以咧你唔可以咁樣做啦。咁樣而家咧就未唔知係中國人聰明啊，亦或係事實上係同中國政府真係冇關係啦。咁啊，而家投資起呢一個咁嘅新運河嗰個就係唔係中國政府，而嗰間公司亦都唔係中國嘅。State-owned enterprise 唔係嗰個國家所擁有嘅公司，咁呢點啊？如果係指呢一個嘅話咧，咁呢個要講清楚。而第二樣我想講嗰度要講清楚就係、是、中國或者蘇聯嘅援助並冇包括要有駐兵喺當地嘅，而咧美國講緊佢趕走咩？唔係趕走你嗰啲大使館嗰啲人，係趕走你嗰、那個。美軍基地嗱，呢個完全兩回事嚟嘅，即係話咧有個國家，我同你好，我幫你起一個港，咁呢個港係個商業用途嘅，咁啊當然咧係商業用途，你可以入得商船，亦都可能入得軍船，但係咧如果若佢係戰艦嚟咁講啊，個戰艦只係喺度停一停留，跟住走，而唔係長住喺度嘅，啲軍隊唔係長住喺嗰個地方嘅，咁呢個就唔算係一個 military base， 咁而家。講緊呢樣嘢就係美國喺世界有成千個咁嘅 military base， 即係美軍駐扎嘅地方，而嗰個駐扎地方嗰度嗰個憲法咧就唔係行當地嘅憲法，係行你美國佬嘅憲法嘅，即係你霸咗人哋地方，人哋地方上面整個國家仔喺度，咁呢個就係以前即係中國俾嗰啲殖民地咁喺上海隔開九啲舊係法國嘅呢個德國咁樣一樣樣嘅情況，咁而家個問題就係咧。講緊嗰個題目咧，就講緊係 military base。所以當個主持人問話，蘇聯同中國亦都喺南美度做有啲 base 咁樣，呢個 base 咧就唔係 military， 所以咧佢冇講清楚。而嗰個答嗰個嘅客人咧，嗰個亦都冇提出呢一點，只係話咧中國同埋蘇聯所俾嘅援助咧。
係冇附加嘅政治條件，冇附加條件，即係唔使話啊！你啊，如果我俾錢你，你一定要啊，譬如係要搞民主啊，要呢樣嗰樣。中國唔係俾咁多援助嘅咋，中國俾嘅援助有限，而通常中國所謂援助咧，就係、是、協助你國家發展你想要嘅嘢，係一個商業交易，而好多時咧呢、這個交易咧係要還嘅，而個還嗰、那個貸款咧唔係無息貸款，係有利息嘅，而利息係根據譬如係銀行之間嘅最優惠利率嘅加幾多 percent， 咁加一個 percent 加半個 percent 度，咁呢啲嘢你哋可以 negotiate 一個 commercial 嘅 arrangement 係咪咁咧可以？negotiate 嘅嘢嚟嘅，所以咧，我覺得個主持人冇提到兩點出嚟咧，喺關於嗰、那個中國同蘇聯，咁亦都咧冇提出就係嗰、那個南美國家，如果真係趕走美國，個美國反應對啲南美國家嗰啲政要、啲主嗰啲領導人嗰個衝擊，會唔會導致好似加達菲嘅下場？或者係佢好似薩達姆·辛嘅下場，咁呢個係我哋唔可以包，所以咧我就正話喺Facebook 上面好簡單講句就話應該啲團結力量抵制呢個 bully， 但係喺現實上未必可以咁樣做。